嗱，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啦。其實咧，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其實咧唔係你哋諗嘅咁樣噶。分咗手之後，我都結過2次婚，但係我從來冇快樂過噶，所以我唔想再呃自己啦。咁你點解要結呢？如果你唔快樂嘅？但係我依家你要知，咁我已經同佢分咗手，我始終都要結婚噶嘛。咁我阿爸阿媽都想我話揾住好人家。咁你結婚你又唔快樂，點解要結呢？我結咗先知噶，咁唔試過點知喎？咁即係你結咗之後，你一啲都唔快樂。係，其實大家都係女人，如果係唔快樂嘅婚姻係真係好辛苦噶。而且咧，其實我都知，我男朋友身邊係有我噶，只係佢依家咧，佢一直唔知道。我可唔可以問下你？你話你結過2次婚，咁你第一段婚姻係點嚟啊？我第一段婚姻嗰陣時咧，係人哋介紹嘅，咁佢條件係幾好噶，而且咧又係獨子喎，屋企得翻佢一個，屋企人就好錫啦。我以前個奶奶啊就好強勢嘅，咁佢又好多壞習慣嘅，又成日唔沖涼啦，屋企整到亂七八糟，家務又唔做，得我一個人做，而且佢成日仲去賭錢添啊，咁我咪同佢嘈咯。佢就喐手啦，我點忍得住啦？我奶奶啊，佢就覺得我嫁咗入去就應該係要接受佢所有嘅，我真係忍受唔到啊！而當時我小朋友都冇生噶，就直接離咗婚啦。所以你都係一個好果斷嘅人嚟嘅。因為咁其實我嫁咗去，我都想好好過日子，但係佢又賭錢，屋企咩都唔理喎。你話好彩冇生小朋友，你如果生咗小朋友嘅話點算啊？所以我寧願係真係長痛不如短痛啦，我寧願斬纜。即係你寧願斬纜，你寧願斬纜。當時你冇揀你嘅自己嘅男朋友，你同佢分咗手之後，你揾個條件好嘅，你又唔啱啊，發現佢有好多問題，所以你寧願斬纜，係咪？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真係講得，你明我啊！而且所有嘢都係權衡利弊咯，係咪啊？良禽擇木而棲啊嘛。咁樣講又係嘅，咁我都希望可以以後啊過得更加好。咁你後尾又結咗婚嘅，咁點解又嚟啊？其實咧，第二個老公都係人哋介紹嘅，但係好景唔長。其實咧，我結咗婚嗰陣係好好噶。但係點知第2年之後咧，我第二個老公佢就得咗胃癌，前年年底嗰陣已經走咗啦。哦，對唔住，係我問題，我唔應該提起你咁傷心嘅嘢，對唔住啊 ，BB。我其實就係希望可以搵個人有依靠，咁我依家撞翻我男朋友啦，我發覺佢心入邊真係有我噶，所以咧，你想俾多次機會佢係咪？我都希望係佢，我希望係佢老婆可以放手，俾機會俾我哋啊！我知我男朋友其實身邊係有我噶，但係佢唔知點樣同佢老婆講分手，所以咧，小圓姐姐啊，我今日咧就約咗佢老婆上嚟，我想同佢心平氣和咁樣傾翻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一連啊？佢依家等緊你噶。點心平氣和咁講？即係我哋大家都係女人啊嘛，我唔會即係橫斑扮噶。咁我係識我男朋友先嘅，咁依家緣分又到咗。但係你當初你唔係放棄咗佢啦咩？咁你放棄咗佢，咁你而家又揾翻佢，咁人哋結咗婚，你就叫人哋退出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？但係其實我男朋友咧，佢都有講到，佢同佢老婆係過得唔開心噶。跟住同我一齊，佢會覺得係揾翻以前嗰種感覺啊，所以其實如果係響柳嘅瓜就唔甜，係咪？唔係就係呢個意思咯。咁愛情呢啲嘢冇分先後噶嘛。咁你都係先嘅啫，佢係後，係咪？你嘅意思係？咁我係更加同我男朋友係更加適合喺埋一齊嘅。我又問你啦，咁你爸爸媽媽會唔會同意啊？講真啦，當初你爸爸媽媽唔同意，你就趁早斬纜。咁你而家會唔會同意啊？你講啊。咁到時候你爸爸媽媽又唔同意，咁你點算啊？
我知道我男朋友依家咧已經係有一啲基礎噶啦，有咩所以咧基礎啊？佢有實力，佢依家咧做開一間店噶，又有五金店啦，又有金鋪啦。我知道佢已經有能力可以令到我過得更加好，我可以說服我阿爸阿媽，而且咧我經過咗2段婚姻都唔幸福，我依家可以揾翻我自己嘅初戀，我阿爸媽一定會接受噶。咁樣啦，小咁即係蓮姐姐，你幫下我好冇？你等等我啊！哦，呢個怡然連咗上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因為我唔見有人連咪啊！你好啊，怡然，你好啊，哥哥，你講嘢，倒數大咪，倒數大咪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講下阿叔，你點啊？我認為初步認為啊嚇，你不如作詩啦，作詩，你食嘢，唔使作詩，你作啦，因為你食唔好作嘢，詩你作吟詩一首嚟。如果唔係你食嘢咧，我聽唔到你講嘢，你吟咗先嚟，吟唔係啊佢認為佢，你一齊我吟認為啊開始吟當嚟，咪吟唔好詩。吟咩？我今晚唔想吟啊，因為我對佢嘅評價唔係好深啊。咁你都要飲了解先得㗎，唔好你唔飲嘅話，你一邊食嘢嘅話咧，唔飲我牙痛㗎。我認為咧，佢阿爸阿媽害咗佢，佢自己有冇咁諗我唔知。呢個女嘅咧，啲婚姻歷史好複雜。你複雜定佢複雜啊？你都成70歲啦。我肯定啦，我講呢個女仔嘅婚姻好複雜，你呢？就呢個女仔冇主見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吟聽個詩一老豆阿首啊。媽安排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吟詩一首啊，好唔好？嚟，1、2、3，開始一陣間先啦，你吟咗先啦。了解未深啊？了解未深啊？你而家先吟啦，快啲啦！我吟下小魚就得。嚟，邊個吟當？你吟當，你開雲始。中三燈小圓，呢個緣分嘅緣，另外嗰個圓，兩個圓。雲中三燈小圓唔圓。係咁啊，其實講真啦，大家啲感情話唔埋噶嘛。如果係唔啱嘅話咧，咪分手咯。因為咧，你夾硬咁樣過日子，低頭唔見，聽日見咁樣，係你真係好不如等，難頂你不如你等等佢先啦，姐姐等佢吟埋首詩先啦。如果唔係嘅，唔佢花係，我想咗一蚊上講嚟。咧，你阿爸你阿媽咧害咗你啊！你冇主見啊！但係婚咁，我姻大事依家有係自己主見㗎啦。係作主噶，唔係阿爸阿媽作主嘅。我依家有主見啊！我想爭取返你依家有我男主見係朋友。遲咗啦，煲熟個飯已經成定局啊，翻米得唔得咧？你自己諗。你聽唔聽得到阿叔講嘢啊？其實雖然講係咁煲熟個飯講，你聽唔明係咪？翻但係有句説話，有心唔怕遲啊嘛。你不如等下，唔知你等下係先啦。你不如吟詩人哋一首，然之後對方嘅放你落去啊。老婆、對方嘅兩公婆嘅家庭，有冇咁認為咧？你不如咁樣啦但係佢。哋已經唔開心啦，家不成家嗰啲成日嘈噶啦，冇必要啦。其實每個人我男朋友已經講咗噶啦。算啦，你阿吟詩作對呢個，你等等我先啦。你個三燈公啊，好冇？係係。嚟，我倒數第一咪。唔係我排隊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小婉姐姐啊，我終於練到上嚟啦！呢隻嘢喺邊度？呢個叫科拿嘅。你好，你講嘢。我就想講一句咯，姣婆多親戚，冇辦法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發瘟嘅真係。嚟再係順住。噶嘛，佢係姣婆多親戚，冇辦法啦。嚟倒數第一咪。其實你哋冇中意過人哋嘅咩？咁我如果係真係知道我放唔低我男朋友，我去爭取係咪好正常？點解你哋會講嘢咁難聽嘅咧？哎喲，結果我話你知啊，兩三次婚姻你夠膽拆晒我頭家，我見你一次我打你一次噶，你仲夠膽叫我連上嚟？你而家咩灰心啊你而家？芳姐，你唔好咁惡啦！我知你依家肯定係好憎我，其實換咗係我都會嬲啊！我真係冇諗過要拆散你嘅屋企噶。當年我年紀細，我阿爸阿媽唔同意我同阿華一齊。咁你知唔知我分手嗰陣，我難過咗幾耐啊？呢啲年其實我係過得好辛苦噶。你真係唔知啊！
我第一段婚姻其實我係有機會有 BB 㗎，我俾個衰佬佢打到我小產，我冇咗啦。好，咁既然係已經做成咁樣嘅，我離咗佢算啦。後尾就諗住話嫁翻個啦。我對愛情其實都仲有希望㗎。點知結咗婚冇2年就病咗、癌咗、死咗。我真係我以為我係可以揾到幸福，咁依家我同阿華已經再喺埋一齊，我知係唔啱，但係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一直都放唔低佢。你係女人，你應該知我嘅感受。關關難過關關過，夜夜難捱夜難捱。你放唔低？小遠，你知我正話閉咗咪去做咩啊？做乜嘢？我去攞咗張棉胎啊，唔得我啲雞皮起晒。耶，清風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佢姣我都要跟住佢姣噶嘛。你姣乜鬼我係嘢啊？真係想我同你講啊，好好咁樣傾姣咧我想爭取我嘅幸福㗎。喂，你可唔可以有少少禮貌啊？我同阿嗰個波拿傾㗎，講緊嘢嘅喎。冇督爆阿波拿，得唔得嘅我話啫？俾你知啊，姣咧係喺骨子裏姣出嚟嘅，唔係你整下把聲就姣噶啦。你而家同我嗱，我話講，俾你聽啊，你放唔低，姐姐你而家個幫姐唔鬧你所謂嘅咧。放唔低啊，就係你攞住你哋以前嗰段舊情啊，你諗住我話啊，一直忘記唔到你啊，你一次一次咁樣嚟搞散我頭家，你諗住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㗎。我同我阿華啊總之你白手起家嗰陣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阿媽啊瞓喺嗰張床嗰度啊，我倒屎倒尿咁樣服侍到佢好返㗎。佢啊開第一間車行嗰陣時啊，冇錢入貨啊，都係我返外家東借西借，借勻晒借俾佢㗎。你呢？你嗰陣時嫌佢窮，你拍拍隻籮柚你就走咗咯喎，姐姐。唔係你而家見到佢啊，日子好過啲啊，係咪啊？有啲起色，你又扮晒可憐咁樣嚟，話要同我搶翻佢。我唔係扮㗎，呢啲我真係我之前嘅婚姻真係咁嘅回事㗎。我俾老公打㗎，我咁你俾老公打先離婚嘅關佢咩事咧？講真嘅，係你俾老公打，你又講下呢個 A 一聲嘅。呢明姐，咁佢有冇打你打中你塊面啊？咁佢打到你幾傷啊？咪住，我已經去過你俾人哋家暴啊！你守寡，你可憐，呢啲嘢唔關我事㗎喎，你同我講呢啲嘢嚟做咩啊？喂，你而家專登咁樣整爛咗個水龍頭喎，叫佢過去救你喎，你仲故意發嗰啲啊冇着衫嗰啲相啊幫嚇？你咁啊硬咁樣發呢啲嘢俾佢係咩意思啊？呢啲嘢係唔小心喎。你唔好咁樣誤會我啦，我真係冇啊！我嗰日真係唔小心俾你又跌誤會你一親㗎。下，你呢個真係行咗幾大個圈先就唔翻嚟係呢個成又功廣告，你到底知唔知人哋做乜嘢㗎？你又人哋都未講完，你又覺得人哋誤會咗佢啦？邊個？你咯，你話有咩誤會？咁到底係咪誤會啊？你係啊，我嗰日真我知道係唔會你個生日跌親嘅，我隻腳你知唔拗知柴腫晒啦，行喐都喐唔到，屋企又得翻我一個，我揾勻晒人冇人應我，即係除咗阿華，只要我開你冇其他朋友嘅咩你啊翻我㗎。你個手機係咪冇第二個電話號碼㗎？你到底係 Miss Jo 定係邊個嚟㗎？我揾咗人，但係咧我初以為周周冇嚟㗎人應我，得阿華可以即係即刻揾係啊，翻我啦我啱先以為周周，你我想叫係咪周周嚟㗎啦？但係後尾啲人個個都問係咪意思？ Miss Jo 嚟嘅？我唔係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 Miss Jo，係咪好似啊？ 9成9。嗱，啱啱你哋聽嗰幾句係似嘅。芳姐啊，你聽我講啊！我發咗相之後咧，我知道，我就係驚佢擔心我。佢份人就係咁噶。以前咧，一見到我唔舒服啊，佢就會好擔心。半夜啊，有時候啊，都會請假或者係直接啊叫車過嚟，一定要帶住我去睇我醫生。知啊佢好擔以前啊嘛我真係以前你哋兩個喺一齊嗰陣時，佢梗係擔心你啦。但係而家佢係我老公嚟㗎。我頂你個肺！咁你又要離開佢？我真係唔想，我不想再裝啦。但係你又邊個嚟㗎？又不常真係裝過嘅，我都亂七八糟啲聲音搞到我。搞得小遠啊，亂咗份都唔知乜蛇頭乜水啦。唔係啊，嗰個 Fona 佢又變咗佢自己做2+1喎。
耶，你唔好咁講我啦。你哋唔好咁樣講，我芳姐，我真係冇諗過要拆散你哋，我嗰日真係痛到佢企唔好起身，對白係咪似曾相識啊？小丸，我第一個諗到就係阿華，係我糊塗，係我唔記得咗佢，你而家已經喺佢身邊啦。我承認我真係好後悔，我後悔咗我當年聽咗阿爸阿媽嘅説話㗎，我好後悔眼白白睇住佢受苦嗰陣，我冇陪住佢。喂，不如聽我講嗰兩句啦。你講。一咪，其實嚟講，你兜兜轉轉，你真係冇人要咯，你又揾翻佢，明白喎？所以小袁姐姐，你信我啊！我同我信得信你啫。你聽呢個大叔講嘢先啦。唔爆粗，你兜兜轉轉冇人要咯，真係響入下嗰啲垃圾桶咁樣噶咯，又想揾翻以前嗰個人哋有個家庭嘅，你唔可以咁樣嘅，真係後尾嗰2年睇出嚟啊，咁樣做人。嗱，呢個大叔嗱，呢個大叔就講得啱啦。你知唔知你嗰個阿華？好，你講。我唔係 miss 咗。你哋唔好咁樣冤枉我冇做小心係我。唔係冤枉我，不如你聽阿滅租講完先啦，滅租你講啊。我話靚女，你而家心心念念嗰個阿華啊，佢而家係我老公嚟噶，係我個女個爸爸嚟噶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創業嗰陣時，我哋捱生捱死嗰陣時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吓，你喺度享緊你第一任嗰個福喎。你喺度同人哋花枝招展喎，係啊，你享受緊咯。你當年你嫌佢窮嗰陣時，你做咩冇諗過嗰陣時你一走了之嗰陣時，其實佢又好心痛噶。做咩你嗰陣時你唔諗，你而家要諗嘅？即係人哋窮嗰時候咧，又唔肯同人哋捱窮，而家人哋有錢啦，又想翻轉頭咯。所以佢1年咩，我到而家我都真係想即係爆粗嘅，不過喺咪爆啊！呢個成功廣告啊！唔敢爆，真係有時大家出去傾偈，你係該冇嘢，人哋做嘢啦，有人要。我當時年紀細，我阿爸阿媽真係唔同意我一齊，我冇辦法去反抗佢哋。點會冇反抗咧？咁你又可以要離婚，咁其實你結咗婚。我其實啱開頭我同阿華見翻之後，我一直係以朋友嘅身份去相處㗎，但我控制唔到我個心，係我抵死。咪住，朋友吓，你同你啲朋友相處，你會發嗰啲冇着衫嗰啲相俾人嘅咩？你同呢啲朋友係咁樣傾偈嘅咩？我依家講咩都冇用，你又講先啦，咁你等下先啦。芳姐啊，我知道你係陪咗阿華行咗嗰段艱難嘅路，你係佢恩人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寧願佢唔係佢恩人啊，佢唔單止恩人，仲係愛人啊。如果係咁樣，你會點算啊？夫妻佢兩公婆。唔係啊，仲係枕邊人啊！吓？咩叫枕邊人？你知唔知啊？咩今日？我有啲唔舒服啊！今晚啲評論員咁嘅，全部。唔係啊，嗰個 Miss 租啊，佢係咪又借啲意話佢有咗咧吓？阿 Miss 租，我俾你執咗上嚟啦，拜拜啦。邊個嚟嘅咧？Miss 租1米嗰個靚女。屌你老師，我今晚唔叻，文咁上去個琴晚嗰個又話我，你揾阿華，你揾 Miss 蘇又響度，阿華喺度，你揾邊個？阿華係邊個啊？我咪阿華咯。阿華即係天華。殺驚，我都係阿華，所以上去問佢揾邊個？你揾 Miss 蘇啊，你揾阿華？都喺度。我同你講，我都係阿華嚟嘅喎。你叫清風。我係叫清風啫，咁我唔係個真名唔係叫清風噶嘛。咁啦，你琴晚嗰個又話係我，今晚我唔想聽咁多嘢啦，你講啦，你今日要我連上嚟，你而家究竟係想講啲乜嘢？你想同我講啲乜嘢先啦？我其實冇咩目的噶，我就係想求你，我真係求下你成全我哋得唔得啊？點成全啊？我依家講咩就好似我逼你咁樣，我知你憎我，但係換咗我，其實我都嬲我自己啊！
但係我有咗阿華嘅嬲你自己啊 BB 啦，已經。好近啊嗱，真係啊，原來我知你同阿華係有個女，你哋咁多年情分，係捱過咁多苦日子，係有恩情嘅。但係我呢個 BB 我打咗之後，如果我真係攞咗佢，我以後都冇噶啦。咁點解你要有 BB 啊？其實我唔可以落咗佢噶。我問你，你點解要我問你一句話？點解你要同佢有 BB 啊？我問你，你唔想搞生人哋頭家？點解你要有 BB 啊？你契咪契咯，俾人哋懟爛咗咪算咯？咁點解你仲要有 BB 啊？我就唔明白你咯。緣分到咗就緣分到咗，你個男人緣分到咗，你都要留種噶咯喎。我哋冇緣分都唔會有個 BB 啦，係咪先？你講啊。上邊個 Miss 都啊，我想問下即你啊，你老公點表態，點同你表態嘅啫？佢依家出邊同呢個有咗 BB 啦，你老公係點同講啫？有冇同你話想同你扯證分開啊？定係點啫？佢而家佢有話好內疚噶，佢知道佢對我唔住噶，即係佢冇想同你分開係嘛？但係我未覺得佢有呢啲。即係佢嘅意思同你認錯，係咪話佢出邊同個以前嘅前女友搞咗上，依家好後悔，叫你咩嘢原諒佢？有冇講呢啲嘢？佢會回歸家庭，有冇講？佢咪就係講嗰啲咯，咩男人啊都會犯一次錯嗰種咯。然之後你意思就唔想同你扯分開啦？錯得回頭就得佢㗎啦。唔係咁樣同我講噶。但係我知道咁我咗之後，又想對呢個三姐講啦。你雖然話佢同我你自己唔講過噶，係三姐佢，話呢件事係佢做錯，佢係會淨身出戶噶。即係你老公話，如果你同佢離婚，佢就淨身出戶，係咪咁意思？係啊，因為佢知道係佢對我唔住，佢知道所有嘢都係我同佢捱翻嚟嘅。哦，咁你想唔想同你老公？你想唔想同你老公分開先？呢個主要問題。係。嚇，Miss 蘇，你想唔想同你老公分開啊？我唔想。我唔想啊，唔想就得啦。你使乜想就同呢個所謂嘅前女友講啫？講多嘥口水啊！有冇奶茶俾你飲？係。唔係，但係我真老實係有咗講， BB 啊！一個做老婆嘅有咩可能會分開嚟成全佢哋啊？吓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係咪先？冇成全佢哋。我覺得我做唔出啊！我唔知道有邊個做老婆嘅可以成全到咁樣嚟成全佢哋啊！我冇辦法啊！唔可以成全嘅，鳳姐。上邊嘅三姐啊，我又想講啊，上邊嘅三姐，清風姐俾我講埋呢個，我俾你講。上邊嘅三姐啊，你想做阿媽啫嘛？依家你都同嗰個阿華有咗 BB 咯，你咪自己生落嚟養就係啦。既然你屋企咁閪有錢，係嘛？你咪上咗同你阿華生個 BB 落嚟，你養就係啦。不過但係咧，小朋友播種啫嘛，冇種雞要見到你老公。我老公而家仲叫我啊，佢話叫我唔好為難佢啊，話叫我唔好傷害佢啊，佢係一個好柔弱嘅女人嚟我想問下㗎。啦，咁到我講未啊？講啦，清風姐，我落去啦，拜拜。到我講啦，係嘛？喂，上面個姐姐仔啊，咁你係都要生個仔咯，咁你唔係自己養咯？嗱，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嗱，靚女，我講你聽，我有個朋友啊，又係有件咁嘅事啊，咧佢同個老公離咗婚之後咧，攞晒啲財產就變成咗你個人財產噶啦，咁之後咧條佬如果死翻嚟咧，就唔好同佢寫結婚證啊，唉，我都唔明白吊到佢死，我有吊到佢乜嘢係仆街。我都唔明白我有邊度傷害咗佢，我好無語啊！佢特登叫我今日抽時間上嚟，話佢話想同我傾一下。即係你老公叫你唔好傷害佢，咁然之後佢今日咧又特登叫你連上嚟。係啊，因為佢同我老公都話好內疚啊嘛。咁你內疚嘅，咁你內疚嘅，你有咩講啊？你今日連上嚟做乜嘢啊？芳姐啊，我其實我就想講，我知我欠你，我知我錯，千錯萬錯都係我錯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啦，我唔係攞個小朋友嚟逼你啊，我真係唔可以冇咗個 BB 噶，我第一段婚姻已經冇咗啦。咁後嚟身體一直都唔好，醫生話如果我再留嘅話咧，我呢世都做唔到阿媽啦。呢個小朋友係我唯一嘅念想噶，芳姐，我求下你啊！你身體唔好，你關我咩事啊？你之前嗰啲遭遇唔係我造成噶喎。我知，我冇怪過你。而且佢都喺度，呢度大庭廣眾，你唔好喺度喊苦喊忽好唔好啊？佢自己都同我講咗啦，佢話佢淨身出戶噶嘛。
其實咧，佢對你係有虧欠嘅，佢有同我講，但係咧，佢話佢唔知點樣同你講呢啲嘢。倒數第一咪，佢都知佢係姐姐咁樣係對唔住你嘅姐姐啊，我可以唔要前度唔要名分前度得唔得女朋友，前度女朋友啊，我想問咧，點解你咧將自己嘅痛苦建立喺人哋嘅快樂之上嘅？人哋本來好幸福好快樂，但係你將你自己嘅痛苦建立喺人哋度喎，點解嘅？同埋咩意思啊？佢你哋兩公婆成日都嘈噶啦，咪咁我嘈男朋先啦，友聽我講埋先啦，靜靜地好唔好啫？等我嚟講下。咁等我嚟講咁點下先。解？等我嚟講下先。你等陣先好唔好啊？努力賺奶粉錢。嗰個姐姐，等我嚟講下先。你等陣先，我俾我講好唔好啊？你等一陣先啦，努力賺奶粉錢。阿前度啊，仲有咧，你之前同前夫冇咗個有關，而家呢個有咩事咧？係啊，關人哋關我而家個咩事啊老婆咩事咧？你咁慘，你之前嗰啲係我造成㗎，係我你叫人哋唔所有嘅要你啊，嘢定係話唔關呢個梳擺現任嘅太太事㗎。嗰個姐姐，等我嚟講。我就咁同你講，阿華姐啊。硬係次次連身上嚟，我俾人窒住晒嘅而家。佢個你嘅意思係咁嘅，華姐。 30個幣連上嚟嘅大佬。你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你俾佢講先得㗎。唔係咯，我都係加錢上嚟嘅大佬，我次次都俾人窒住晒嘅而家。等我講完先，你度就係講你就講清楚嘅啦。你講啊，咁你快講啊！個華姐係咁嘅。你俾翻3蚊我啊！我之前同嗰個阿華咧就係唔啱嘅啦，但係咧我而家咧見到個阿華咧佢咁有錢啊，我隻心喐噶啦，你知唔知？你同佢捱生捱死，你關我咩事啫？我就睇中佢依家嘅錢，係咪啊？你就同佢啱啦，就咁嘅意思噶啦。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我問你呢句話。所以我咪應承咗我老公咯，我可以做到呢樣嘢啊！你做咩仲唔開車？自身出你仲唔開車？車下你去愛咯，你去揾真愛啦，冇辦法。華姐，你聽我講埋先，華姐你冇咁激動。華姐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佢話佢哋兩個係真愛，好易。咁真愛你哋咪從頭嚟過咯，我老公應承噶嘛，佢話佢淨身出戶啊嘛，有真愛嘅仲唔係一個個嚟講啦，你話奶粉錢啊，你呢個的士佬啊就嚟到啦，你個客啊！但係如果係佢淨身出戶，點樣養小朋友啊？小朋友咁你重新嚟過咯，你咪即時係睇中咗人哋啲錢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個個都唔好嘈，等阿彪彪講下，人哋彪彪花3個蚊上嚟，唔係就係咯，硬係次次都冇嘢講，真係我唔知啦，唔知做乜鬼。同芳姐講啊，其實我已經好客氣對你嘅啦，我讓晒你嘅，即刻收咗聲俾你嘅啦。邊個講聲啊？努力賺奶粉錢。你唔可以咁樣噶，你唔可以做人做得咁絕情噶。我努力賺奶粉錢啊！你嗰度講聲啊喂！等阿彪彪講，人哋彪彪俾咗3蚊上嚟，唔該你尊重下人哋。彪彪你講，唔係就係咯，你哋真係啊，阿姐姐，你真係咧，你係睇住阿哥哥啲錢噶咋，我好老實同你講啦。司馬超之心噶啦，仲有咧，你哋要提醒我啊！今日阿紅綠燈鬧死我，我唔准笑噶，我笑親等死噶。我哋係有感情基礎噶。O K， 你有咁中人哋啲錢，你明？你哋個個阿姐姐啊，結婚嫁人啊，邊個唔睇錢啊？就算你咪嗰個姐姐，彪彪講。阿前度，我想同你講，因為你而家見到人哋有錢啦，咁你係想叫人哋個太太退落嚟。要你承擔埋佢啲人嗰啲家產係咪啊？咁而家嗰個阿華係咪係咪叫阿華？阿華都話佢自己過錯，佢會淨身出戶係咪？咁1毫子都冇，你跟唔跟啊？係咁多啦。彪彪，我答你，我唔跟，我睇咗佢啲錢先同佢唔俾錢我都唔跟。嗱，我求下你當可憐下我啊，芳姐，邊個可憐啦，我想問邊個可憐我？我唔要名分都得，我只需要即係你唔要名分，你咪就咁咯，生個小朋友出嚟，你唔好叫佢淨身出戶得唔得？咁車行同埋講㗎，係佢自己講㗎。都係阿華嘅心彪彪，你講完未啊？彪彪，我唔講啊。咁我講嚟講去都三幅屁嘅。清風姐，清風姐你閉咩？我嚟講咯，清風姐。嗱，等我講咯喎。嗱，阿正宮娘娘，你唔好理佢，你老公肯淨身出戶，你就等你老公淨身出戶。人哋真愛，你唔好阻人哋真愛啦。
阿袁佩聽唔聽到啊？唔需要你嗰個就。